每次過嚟萬科咧，我都覺得真係好方便嘅。旁邊就有大昌永利兩間超市，仲有北郊冠溪兩大市場。今日又有個業主放配一間蝕足50萬，全屋都係名牌家電嘅精裝南北對流4房俾我，一齊上去睇下啱唔啱你心水。Later， 我介紹過咁多隻萬科嘅戶型咧，呢隻真係算係最好嘅其中之一。你首先睇下陽台咧係夠晒闊嘅，景觀嚟講咧雖然係冇乜嘢睇啊，但係因為前邊冇嘢遮擋嘅原因，樓距係夠闊，光線亦都係夠好嘅。咁業主買翻嚟咧，單係間屋個發票價已經去到170萬多噶啦，再加上全屋嘅家電，你可以睇到空調、電視都係三星嘅，業主話呢啲都係上萬蚊嘅配置，同埋呢一個沙發都係一個電動嘅皮沙發，係可以伸出嚟嘅。南北對流雙陽台嘅格局，再搭配呢一個飯廳空間咧，其實現場已經睇到業主係放咗張6人嘅大長台啦。咁你唔中意嘅話，放張圓台咧都係足夠嘅。咁你出嚟睇下啦，出邊嘅視野就非常之靚啦。前邊啲樹咧係遮擋唔到你嘅視線嘅，你睇下前邊係完全冇遮擋。包括你可以睇到我啲頭髮嘅話咧，南北對流嘅話咧係真係好通風嘅。睇廚房就知道咧，業主係真係冇乜點住過嘅，而且廚房亦都裝好晒淨水器啦、洗碗機啦，係真係好新嘅。因為業主咧現在已經係出咗國嘅原因咧，所以間屋係佢買翻嚟整好晒，基本上冇住過就已經係放出去。你可以睇到成間屋個牆面、天花咧都係完全冇一啲生活嘅痕跡喺度嘅。咁而且呢一個入戶空間咧，其實都好大嘅。呢個咧就係買嘅時候開發商送嘅鞋櫃啦，已經係搭配好晒嘅啦。但係呢一個空間嘅話咧，你屋企人雜物多啊，放單車啊，放嗰啲平時推車嘅籃啊、買菜嗰啲都冇問題。咁你一入門口嘅呢一間房咧，亦都係皮床、衣櫃同埋小米嘅空調咧，亦都係裝好晒嘅啦。空間咧都係夠嘅，放完1.5米床嘅話，兩邊都還係可以放到呢個床頭櫃嘅位置嘅。咁呢隻咧就140方4房嘅戶型啦，房間嘅空間係足夠嘅，可以放到1.5米床做埋衣櫃。咁房間咧全部嘅空調咧都係新嘅。點解話呢隻戶型係我拍過最好嘅咧？你入嚟主人房睇下，主人房呢個空間放住1.8米床嘅情況下，都還有咁大嘅空間，呢度係放床頭櫃係冇問題嘅。咁呢一邊咧，業主亦都放咗一張凳喺度，咁你平時兩公婆嘅話，可以一個喺床上邊，一個坐喺呢度休息一下都冇問題。咁主人房我最中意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呢一個可以做到一排嘅衣帽間嘅位置啦，即係夠晒放你哋啲靚衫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你做一張台咧都可以用嚟化妝，做你嘅化妝間冇問題。咁呢一度咧就係主人房嘅套間啦。呢一件斷電嘅功能咧，唔用過係真係唔知嘅。好似我啲咁嘅大頭蝦咧，我屋企係驚我唔記得關燈關空調嘅話咧，我係花咗幾萬蚊去做個智能家居。咁依家直接配埋俾你啦。如果中意市區夠成熟方便，又想揾4房大裝修嘅話，你今日呢一間屋真係可以睇一下，因為戶型真係好舒服，而且亦都配備咗全屋嘅名牌家電啦，基本上可以拎包入住就得啦。業主基本上都冇住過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就盡快過嚟揾我啦。關注思思，大了解更多房產思維。